同老豆去水療去得多啦。嗱，今日咧帶我老闆，即係我個仔過嚟水療。嗱，呢一間水療會所咧新鮮滾熱辣，夠新淨。聽日開張，我哋今晚係提前過嚟感受。醒目啦，下次教你點樣去水療，有得飲有得食，24小時喺入邊任玩任食。你老豆我睇數，花籃都準備好噶啦。聽日就正式開業啦。今日好彩老豆識到人，提前上嚟帶你去享受下。男賓啊，記得啦嚇。嗱，到時你唔好入女賓喎，如果唔係告你非禮喎。嚇？你睇睇，一入嚟一應俱全啊！嗱，洗頭嘅、梳頭嘅，喂，香水都有喎，豪哥，大牌喎，冇咁急。入邊係打擦啦，冇着衣服喎。首先攞到手牌，一入嚟咧就揾啱自己嘅 number， 然後目光珠。嗱，而家咧首先去沖涼，跟住又換衣服，上鐘啫喎，唔使焦得咁型噃，兄弟，得噶啦，求其啦，快啲啊！嚟，豪哥，你戴上呢個士牌之後咧，從此成為一個真正嘅男人啦！嚟啦，戴啦，恭喜你！嗱，平時你出去玩一次要幾廿蚊，今晚俾你玩天光好喎！呢啲好明顯缺少童年嘅父母對佢嘅愛。唉，你哋平時玩一次嘅 VR 冇100都要50啩，呢度免費玩天光。好玩！桌球免費篤。乒乓球免費打，電腦遊戲免費玩，哈根達斯免費食，飲料免費飲，帶幾罐啊？帶6罐。帶6罐啊 ！OK， 繼續。帶9罐。哦，你真係西狗嚟。水果免費嗒，點心隨便點。隔離仲有好幾個好優雅、好清靜嘅茶室，環境周之為企理。仲可以捉埋象棋。呢度娛樂設施實在超多啦！我強烈建議各位家長咧，禮拜6日咧帶你嘅小朋友過嚟感受一下。除咗有娛樂機動遊戲之外咧，呢度有個鹽房嘅汗蒸房咧，仲有一個艾草嘅汗蒸房。大家可以見到天花板吊住一包包，全部都係艾草包嚟嘅，可以培養你嘅小朋友濃烈嘅學習興趣。琴棋書畫樣樣精通啊！嗱，呢度咧額外仲有頭療嘅服務，哇！細個就可以享受俾人洗頭嘅感覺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超多嘢飲，全部都係你噶啦，唔使埋單嘅。媽咪同埋妹妹姐姐咧就瞓呢邊，哥哥同我咧瞓呢邊。好。刘金，刘总，金钱进且开，财源滚滚来，从头切到尾，顺风又顺水，四季汤泉五谷丰登，财源滚滚，一点左眼，丰盛益盛，事事顺，财源滚滚来。馬上叫佢攞條金槍魚真係當嘅。老闆真係夠錢喎，幾萬蚊食一條魚，話開就開。呢條夠肥美啦。平時進來精裝多少錢一位啊？200來塊錢。200來塊錢能吃回本喎，就七口吃回本喎，絕對回本。Thank you。哇，居然有燕窩食喎！金槍魚。呢個切。你唔跟佢嚟，佢帶其他女人嚟喎。係咁啊係喎，所以點你都要跟住老公隻尾嚟。嗱，我又未帶我老婆嚟，大喺度啊，大肚林當成差唔多生啦，我都帶佢嚟。係啊，仲緊要去體驗下。有未咧？各自做作業喎。夠光嘛？整眼燈俾你啊！可以，加油！嗱，食完嘢啦，玩完啦，跟住咧就要返學啦喎。俾心機聽話啲，下個禮拜繼續帶你哋過嚟玩，好唔好？
好，好似唔捨得咁啊！咁多位老闆，唔捨得走啊！唔捨得走啊！